哦嗱，呢個有窗嘅雙床房啊，428嘅，真係唔算太貴嘅，地段方便嘛。佢哋啲衛生咧又搞得幾好。呢啲2到3人份嘅牛雜煲，98蚊一煲。咁佢係可以選擇坐喺戶外或者室內嘅。咁熱睇拍都冇人坐戶外啦，係咪啊？佢哋真係好中意食淡仔嘅。呢個吸引喎，但係食翠華好唔好咧？吸引喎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華林寺地鐵站嘅 B 出口。咁啊，今日嘅影片咧，我就會因應一位觀眾嘅要求，係2位觀眾嘅要求，去揾佢哋曾經住過地方嘅。咁啊，其中有一位咧，佢就要求去永濟里，咁啊就喺前邊轉入去嘅啫。咁啊，基本上咧應該係可以揾得到嘅，我喺地圖全部查得到啦。我哋先揾完呢一位觀眾住過嘅地方再講，然之後我哋會翻去堅記食伊麵嗰度對面揾另外第2位觀眾嘅要求嘅。而家呢個時間咧差唔多夠5點啊，氣温超高34攝氏度。而家咧條街好似個蒸籠咁啊！咁啊，我哋喺前邊入去啦，行橫街窄巷唔會太辛苦。至於我面前呢條路，大家應該都再熟悉不過啦吧？康王路。至於喺我鏡頭嘅正前方呢度咧，就係華林國際啊！我唔記得叫咩名咯，總之就係賣嗰啲玉石啊、玉器嗰啲地方嚟嘅。sorry 搞錯，對面先至係華林國際啊，不過都係一樣嘅，都係賣嗰啲玉石啊嗰啲地方嚟嘅啫。咁啊，即係幾熱鬧嘅噃，幾多人嚟攞貨嘅喎。咁至於永濟里咧，我根據地圖顯示，地圖顯示就喺呢度行入去嘅。咁呢度附近都係嗰啲玉石嘅集散地啦，所以咧附近啊亦都會有好多譬如話面前呢啲咁嘅珠寶城啊，各種嘅，甚至乎咧我覺得呢度仲熱鬧過上下九嘅。我早幾日咪同大家去過上下九嘅，嗰啲係旅遊嘅地方啊，咁飲飲食食吃喝玩樂嘅呢啲咧就真係做生意嘅。咁觀眾要揾嘅地方咧係永濟里37號同埋40號。佢話咧喺度住咗50年㗎啦。咁啊，想睇下而家點喎？咁啊，同樣都係好似以往咁啦。如果有觀眾咧想我幫你揾你曾經住過地方嘅話咧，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啦，盡快滿足你嘅願望。好，講翻呢度啊，嗱，老城區又係一如以往所講咁啊，好多樹木嘅。咁再嚟咧，前邊好似有個幼兒園啱啱放學喎，唔知咩幼兒園咧？不過呢啲都唔重要啦。永濟里應該就喺前邊，轉左就到㗎啦。呢度龍津幼兒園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咧就真係正正式式係老西關嗰啲地方嚟㗎啦。長壽東路啊、永濟里啊呢啲咧，大家睇啲屋就知道啦，係嘛？不過咧，即便如此啊，呢度大家睇到見嘛，都係有加裝電梯喎。咁我記得我曾經入過嚟嘅，不過當時咧應該係疫情期間啊，冷冷清清咁，而且當時咧嗰啲物流啊好多都唔行得㗎，佢哋有生意都做唔到咯。咁啊，同樣地咧，老城區亦都會有好多呢種景象嘅，就係啲老人家喺度捉下象棋啊、鋤下啤啊咁樣啦。咁啊，穿過嗰班阿叔鋤啤嘅地方之後咧，就洪秀直街。按道理咧，應該喺呢度往左轉嘅。咁啊，睇下啱唔啱啊？至於鏡頭嘅後邊咧，就已經係我會稱之為長壽老市場，就係其實嗰啲叫洪秀市場嘅。咁啊，觀眾另外要揾嘅地方就喺對面，我哋行咗呢度先。咁啊，之前好似曾經直播嚟過一次嘅，都係呢種好古舊嘅街道啦。譬如地下咧有嗰啲青石磚咧，係都仲係冇打磨過嗰種嘅，粒粒突突。咁至於呢度咧就洪秀一巷，我估可能喺前邊行過嚇。我哋行下先。我記得好似曾經幫觀眾揾過一次嘅永濟里，睇下前邊有冇。哇！呢間屋勁喎，你睇下嗰啲窗仲係木嘅喎。我哋嘗試喺呢度行過去啊，潭新街。
個大概方向應該係冇錯，因為其實我係揸住手嚟條係得地圖嚟睇嘅啫。塘木籠屋，咁以前呢啲地方咧係好容易水浸嘅，呢度都算好啲啦。近海皮邊會更容易水浸，但係始終排水工程當時不是那麼好嘛。咁啊，而家應該會好咗，我估應該喺前邊轉左就到得到嘅啦。但係不得不提咧，同廣州其他好多老城區一樣啊，好多咧都已經係冇人住，同埋變咗用嚟做倉庫咯，嗬，仲有隻貓咪添。咁啊，睇下係咪喺前邊往左轉，因為我根據地圖顯示咧，就應該係嘅。咁如果再行翻出去咧，就已經去到翼巷噶啦。翼巷咧即係賣粽嗰度啊。咁啊，嗰度已經係真真正正龍津東路啊，好似係龍津東路啊。面前呢度叫做文興華，睇下呢度轉唔轉得到過去。前面呢個文興通心行，哇！揸住手提電話地圖都唔係咁易喎，行下再講啦。好，兜兜轉轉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度永濟里。咁啊，面前係39號，咁我相信37號就喺前邊嘅啫。冇錯啦，就喺呢度。喂，睇上去丟空咗嘅喎，大家睇下係咪？嗱，呢度門咧唔似係有人住嘅裏邊。再睇下上邊，全部都係木嘅窗嚟嘅，咁真係好有可能咧，呢位觀眾冇喺呢度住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丟空咗啦，係咪？上邊咧仲係瓦片屋，通常我哋去判斷有冇人住咧，都係有冇冷氣機嘛。呢度我睇唔到有冷氣機咯。至於將鏡頭一擰轉過嚟呢度咧，就已經係40號啦，仍係觀眾係話要揾嘅2個地方嚟嘅。咁呢度睇上去咧應該有人住啦，你一個門就知啦。咁同埋我見到樓上有天棚嘅，但係睇唔到有冷氣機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有啲電線係入得到屋嘅。永濟里40號，我哋再換個角度睇下，門口就有掛衫嘅。呢度35號應該都有人住嘅。咁啊，但我估咧會唔會隔離屋呢度42號住掛上去嘅啫？咁好啦，咁快滿足到第一位觀眾要求，我哋連住咧就去第2位觀眾要求嘅地方啦。咁佢就描述得好清楚嘅，但係咧反而我喺手提電話地圖咧就揾唔到呢個地方嘅喎。就佢講得好詳細嘅，喺強記麵家斜對面，咁啊聚德里嘅。我哋而家就先翻去強記麵家對面先。咁但係咧，可能呢位觀眾就記錯咗名啊嚇，因為佢講得係長壽東路，但係佢又講強記麵家，我估佢應該講錯咗，應該講堅記麵家嚇。我哋喺度出翻去啦嚇，長紅壽直街啊，呢度係咁啊，我哋穿翻去市場嗰度就可以去到堅記麵家噶啦。咁我就暫且當堅記麵家啦嚇。啱先我喺影片開頭嘅時候咪講過咧，附近好多地方都變咗成為倉庫嘅。我覺得呢一帶咧已經算好噶啦。我估㗎咋嚇，可能咧做玉石批發生意嗰啲人咧，佢嗰啲貨咧，第一佢唔會攞呢啲倉庫隨便咧，又好貴啊嘛。第二咧，佢始終唔需要好多地方擺嘅，所以呢邊咧租用情況冇咁嚴重，就唔似到翻到去話狀元坊嗰啲咁，全部都係嘅。至於呢度咧，好多都仲係留翻俾啲老街坊喺度住嘅。咁至於再行前少少咧，就已經係長壽東市場啦嚇，我都係咁樣叫翻呢個名啦。嗱，嚟到而家呢個時間，市場就梗係熱鬧噶啦。又或者咁講啦，呢個市場咧不嬲都係咁熱鬧嘅。咁即使咧到熱天又唔會太辛苦，因為佢上邊啲棚搭得夠好啊。不過同埋咧，我已經開始有荔枝食啦。早幾日係買咗啲嘅，而家我見到10蚊、9蚊都有嘅。咁啊呢個市場咧就真係
我覺得啊嚇，即係仲係環境仲冇龍津道市場咁好嘅。龍津道市場有部分都仲行得幾舒服嘅，差唔多啦嚇。道路面咧呢啲都係會有積水嘅，同埋龍津道市場簡單啲啦，呢度咧就四通八達啲嘅。嗱好啦，我哋又翻返嚟大家熟悉嘅長壽東路啦。咁啊，堅記麵街喺前邊嘅，我哋往前行少少，咁咧就揾下永濟里啦。咁啊，觀眾亦都講咗㗎啦，佢係住9號嘅。咁啊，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成功揾到？因為有時候咧，即係我用過好多地圖軟件都知道啦，有時候咧真係揾唔到嘅，有啲地圖軟件係完全冇，又或者係有嗰條路，但係咧係地圖軟件係冇寫㗎咯。除咗啱先玉石批發嗰啲鋪頭以外咧，長壽東路呢度附近最多就係呢啲賣假髮嘅鋪頭啦，又或者賣一啲化妝用品嘅鋪頭啦。因為咧以前啊呢度係有一個好出名嘅典當行嘅，上邊仲有寫住招牌，但係據我所知好似已經係冇做好多年㗎啦。跟住再行前少少不遠，呢度就已經係堅記麵家。經過不遠咧，我哋見到對面就係堅記啦，啱啱我講嗰番説話咧，真係幾分鐘之前都冇啊！呢度就已經寫住啦，聚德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有時地圖軟件係信唔過嘅，一定要自己嚟行先得嘅。咁同埋呢度咧，其實就並不是太大嘅啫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應該正前方就係9號啊，唔係，如果我冇睇錯正前方就係9號啦。咁我記得曾經嚟過一次嘅，係有觀眾講過佢喺呢度直播嘅時候嚟過嘅，但可能未必係同一位觀眾啊。因為佢聚德里就唔係好大嘅，有幾間屋嘅啫噃。大多數咧都係呢種平房，有改造過嘅，有瓦片嘅，舊嘅，但係有人住。咁成條巷咧應該最市正就係呢一間屋啦，其他嘅咧都係可能租咗出去俾人做嗰啲賣假髮嘅鋪頭喎。咁至於最大名鼎鼎嘅咧，就係對面陳仔燒臘同埋斜對面嘅堅記啦。其實中間有條巷行入去咧，仲有同記粥粉麵嘅。咁其實我3間都試過嘅。點講咧？佢唔算話你唔食唔得嗰種，但係咧係好有廣州味道。雖然我唔中意呢一種做法啦，各有千秋。但係如果你話有邊個好似冇咁 fit 嘅咧，我覺得係同記雞粥冇咁好嘅。係啦，另外嗰2間咧都係別具風味。陳仔燒臘，你睇下排隊排成咁就知啦，係咪先？即使堅記咧都唔嘢少啊！而家呢個時間6點鐘未夠5點幾咋，咁啊已經坐滿啦，門口咧仲有靚車點都唔算好靚㗎啦。就是這樣了。由於而家未到食晚飯嘅時候，我就梗係唔入去住啦嚇。下次有機會再嚟過啦。因為咧，我啊想再喺附近行下，同埋我想往黃沙嗰個方向行啊！我成日講話西城都會有咩玩，西城都會有咩睇。咁今日咁快就可以滿足到觀眾嘅願望啦。咁我哋不如過去嗰邊睇睇，再喺個商場裏邊揾啲嘢食啦。其實我真係好少喺商場裏邊打嘢食嘅，而家天氣太熱啦。嗱，又講下交通路線啦，唔食都係嘅。喺呢度一直行過去就係我啱先出嚟嗰個地鐵站啦，應該係華林寺B 出口嘅。華林寺 B 出口你唔好行去康王路，往長壽東路呢個方向大概5分鐘就到得到嘅，非常方便。咁至於我咧就繼續喺條路度行下先。呢度附近都好多嘢食嘅，譬如話有啱啱我經過嘅全記啦，前邊仲有西關婆婆麵嘅。其實如果唔係天氣咁熱嘅話咧，亦都可以一試啊。咁啊同埋咧呢度好多嗰啲打金鋪頭咧，好舊式嘅，睇上去咧似係食嘢㗎，即係似係嗰啲賣燒臘啊、燒肉嗰啲鋪頭啊，比呢間仲要似啊，係咪？咁啊前邊呢度咧就係一個人頭嘅，人頭做咩咧？就係賣假髮嘅。咁至於對面咧，你仲有個湯料鋪喎，同埋大家可能海外觀眾唔係好熟啊。菜鳥驛站究竟係乜嘢嘢咧？因為有啲人咧，佢上網買咗嘢之後咧，叫寄過嚟㗎。有時候喺屋企地址冇咁容易收貨㗎嘛，係咪先？人哋快遞哥哥又訂喺門口，譬如好似嗱，就係呢個351號咁樣，佢大門緊閉，快遞哥哥擺喺邊？咁佢咧就會擺菜鳥驛站，佢可能會收你1蚊雞咁樣嘅手續費啦。咁佢又可以收又可以發嘅，就係咁樣樣。
咁啊，再嚟之前咧，咪曾經我喺清遠咪住過呢個麗豐酒店咧，之前都推介過俾大家，確實真係幾好噶。喂，呢度又有佢嘅分店喎，等我過咗馬路睇下幾錢先。嗱，睇到啦，係咪幾錢啊？今晚408蚊，但係冇窗嘅。咁如果要睇下有冇有窗先，佢全部有窗嗰啲租晒出去啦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有窗嘅話，嗱呢個有窗嘅雙床房啊，428咋，真係唔算太貴嘅。地段方便嘛，佢哋啲衞生咧又搞得幾好嘅。咁咧佢就係位於呢個長壽東路同埋光復中路嘅交界啦。我哋而家出發過去黃沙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就翻到嚟和平西路。咁我哋而家要去商場咧，以前咧就叫做西城都會，而家咧就叫領展廣場。咁咧，我亦都多次提及過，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黃沙西關呢邊玩嘅話，有咩地方係作為中心點會比較好嘅咧？我嘅建議就係呢個西城都會。一來附近又多老字號嘅小食店啦，譬如話行前少少有得食豬手麵啦，又或者喺呢度轉過去就可以去得到食嗰個吳財記啦、炸雲吞啦。咁啊，如果突然間話，哎呀，我都唔係好中意食嗰啲老字號，想坐得舒服啲，好似而家天氣炎熱喎。當你遊玩完沙面島喺正前方行過嚟，過咗黃沙大道，咁又到得到噶咯喎。又或者去完食完海鮮想坐地鐵喎，又可以嚟翻呢度，好方便嘅領展廣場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嘅嘢食咧係比較年輕化嘅，呢個就實事求是啊。譬如面前呢個牛雜煲啦，譬如呢啲2到3人份嘅牛雜煲，98蚊一煲。咁佢係可以選擇坐喺戶外或者室內嘅。咁熱睇怕都冇人坐戶外啦，係咪？咁又或者你喺隔離食個探魚都得。咁啊，附近嘅商場咧，你係想食好似呢啲連鎖式牌子嘅餐廳咧，就確實只有呢度先有嘅啫。咁入到嚟商場之後咧，就見到一堆賣電子產品嘅，又或者咧賣車嘅、賣手提電話嘅。咁呢一層咧，我記得係冇乜餐廳嘅啫，但係呢一層咧屬於1樓，你可以穿翻過去更近地鐵站嘅地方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先上去L3嗰度揾下，睇下有咩啱大家食嘅。呢度咧就有寫住㗎啦。咁上到去再講啦，好唔好？咁因為咧始終係香港嘅公司運營啊，佢哋咧真係好多地方做得好細嘅。喺每一層手扶梯呢度咧，你都可以喺度睇到呢一層係有乜嘢美食精選啦。咁因為我自己今日得1個人啫，但係如果有老婆跟住嚟嘅話咧，我係一定會選擇呢個嘅宴會食粵菜嘅。咁當然除此之外都仲有好多嘅，譬如話後生啲嘅元氣壽司啦，又或者九毛九啦，又或者客家菜啦。呢度客家菜，我哋睇下先啦。咁佢哋呢個商場咧，同廣州其他啲商場唔同啊，佢哋係會混合住嘅。譬如話有賣小朋友嘢㗎啦，至於對面咧，一望過去就係餐廳嚟㗎咯噃。咁佢哋係混埋一齊嘅，其實幾好㗎，我覺得。咁其實我上嚟之前咧已經有2個選擇嘅，咁只係得1個人食啊嘛，辣嗰啲就得啲辣。有2個，一個對面係泰國菜，一個咧樓下有個煲仔飯都係唔錯嘅。咁另外因為今日咧係星期一嚟嘅，其實人氣都還算可以㗎。一來因為可能喺商場，而家天氣炎熱，梗係商場好啲啊嘛，係嘛？咁甚至乎你中意食呢啲辣菜，其實都無區㗎，係咪？甚至乎你喺香港食極都食唔夠，嚟呢度食淡仔米線都可以嘅。咁前邊咧仲有元氣壽司嘅。如果呢一層咧喺呢一個區域咧，就有呢幾間，同埋呢面前嘅九毛九。如果大家中意食麵咧，其實作為一個連鎖式餐廳咧，我係幾推薦九毛九㗎。咁如果我哋揸住身份證嘅話咧，生日當天仲可以食一個9蚊9嘅大嘅生日麵添。咁如果要氹細路仔高興嘅，就梗係食壽司啦。
我係好中意呢一點咧，佢哋將嗰啲邊一層有咩餐廳寫晒喺度。我哋上一次去嗰個商場咧，我揾到傻仔咁啊，都揾唔到嗰啲餐廳喺邊一層咯，只能係斷估嗰間啦，咁嘅咋。大家睇下，佢哋真係好中意食淡仔嘅。之前我喺天河城食過嘅都 OK 嘅，嗱有套餐啦，39.9咁啊，一個麵仲有杯嘢飲嘅喎，仲可以有個小食嘅噃，係咪？咁啊最貴都係39蚊9個套餐嚟嘅啫。又或者對面呢個食椰子雞啊，我同我老婆一直都想試嘅，甚至乎呢個嘅牛肉連鎖火鍋我都係幾推薦嘅。呢個就暗啲喎，裏邊嚇都係袋住先。甚至乎客家菜都有帶嘅，客家菜仲暗。咁如果一個人咧，你亦都可以選擇呢啲係再平價啲嘅。咁啊食嗰啲四川麵啦嚇，辣啦嚇。總之就係咁。我未試過呢間，但我就成日食嗰個遇見小麵啊，應該大概係咁上下吧。有抄手嘅，好辣咯。咁如果喺呢一層繼續往前行咧，就有兩間我都比較推薦嘅。一間就係阿強家川菜，另外咧就隔離仲有個胡虎小麵。另外呢一個我喺未拍攝影片嘅時候咧，我都好中意食嘅，因為長沙風味，我覺得佢哋幾正宗啊，我覺得。咁至於各位觀眾你哋中意食啲粵菜喎，坐得幾舒服嘅話，其實我就真係強烈推薦呢一間。只不過我自己一個人就真係大可不必啦，係咪？咁有啲咩食嚟？又有生蠔啊，18蚊一隻。你話同去大排檔食咁啊，梗係貴啲㗎啦。但係咧環境係真係幾好嘅，大家睇見啦，係咪？到賣粽咯喎，128蚊一套，有6隻粽喎。咁至於對面咧就係和虎小麵啦，中式咯，中式食麵嗰啲咯，都係唔辣嘅。當然你可以揀辣㗎嚇。好，咁我哋落翻一層，睇下仲有乜嘢好嘅選擇。如果冇咧，我哋直接跳落去最後嗰一層。西城都會廣場呢度咧，始終真係幾舒服嘅。佢唔會話刻意整到好大，令到你好似入咗迷宮咁樣咧，永遠出唔翻去嗰種感覺嘅。一眼望晒係幾通透咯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去到負一樓因為近地鐵啊，可能就麻煩少少，要切開咗一半，就麻煩少少嘅啫，就僅此而已。2樓咧係有呢啲嘢食嘅，呢個一哥澳門豆撈，呢個係烤肉嚟嘅，仲有呢個應該係食辣火鍋吧？呢啲我哋都唔選擇啦，我哋直接跳落去1樓睇下，我哋直接落1樓。呢個商場咧，除咗好多餐廳之外咧，仲可以賣體育用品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喺啱先我哋冇行到嗰層2樓咧，仲有百佳嘅。不過我唔知佢變咗永輝未咧。不過其實都係同一個集團嘅啫。呢度咧同廣州好多其他商場一樣啊，都係會有賣車嘅。面前又有理想呢個牌子啦，呢邊咧就準備有 Tesla 添喎。咁喺1樓咧，仲會有幾間金鋪，但係絕對唔會見到嗰個孖生兄弟嘅，係。咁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1樓嚟啦，呢度有一個餐廳都可以推薦俾大家嘅，一路行到盡頭，行到近應該係北門啦嚇，黃沙大道嗰個門口咧，一行天橋過去就已經係黃沙海鮮市場嗰度咧，就係呢度。有嗰個笑得好開心嗰個伯伯咧。食神啦嚇，嗰個白胡鬚伯伯咧嘅餐廳嚟㗎啦。點講咧？見仁見智咧。如果你對佢係有不同嘅睇法嘅話咧，咁我諗你都未必會選擇啦。但係啲嘢食夠新派咯，前邊。咁佢啱啱嚟到廣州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幾受後生仔歡迎㗎嚇。門口呢幾位咧，其實唔係排緊隊嘅。裏邊今日唔算多人啊。疫情第一波嚟咗之後，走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哋生意幾好嘅。甚至乎對面呢度啦，呢度仲有得飲咖啡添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落負1樓，負1樓就最多餐廳嘅地方。
當你穿過一堆賣衫啊、賣手錶嘅鋪頭咧，你就會見到前邊有大家樂㗎啦。如果你哋哎呀，我咩都食唔慣，我要食茶餐廳嘅話，咁啊大家樂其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咁同埋咧，呢度係有翠華茶餐廳嘅，但係正如我啱先所講咧，佢哋呢度因為近地鐵係呢一層，咁所以咧佢哋係會將個商場切開咗兩半嘅。咁但係正如我先頭所講啦，因為佢哋呢層係有地鐵站啊，所以咧佢哋係將個商場係切開咗兩半呢一層啊嚇，所以咧你又要識得行先得嘅。咁你如果唔食大家樂啦，行翻出嚟呢度啊，喺手扶梯下邊呢度往右轉，咁就可以去到啱先我所講嗰一紮餐廳㗎啦。而家呢個時間咧差唔多6點啊，呢一層又有地鐵站，所以人又特別多嘅喎，係咪？比啱先我哋喺樓上見到嘅咧還要多。嗱，當你見到上邊呢幾個字嘅時候咧，你就知道，咦，對面就係餐廳啦。你要穿過地鐵站一小部分嘅，但係呢度咧，因為可能商場同佢哋地鐵溝通過，就唔需要安檢嘅。哇，呢個吸引喎！但係食翠華好唔好咧？吸引喎！嗱，就係呢度啦。一嚟到咧，已經見到有幾間餐廳㗎啦。譬如話，我前邊呢個有米師傅係我最想食嘅，我一路想試佢好耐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喺呢個角度望埋去咧，好似佢哋已經關咗門啊，真係不幸啊！上次嚟仲見佢哋開住門㗎喎，就係呢度啦，暫停營業喎，唉。咁啊，至於隔離呢個咧，俏鳳凰咧，我自己係食過一次，可能我自己嘅問題啦嚇，就不是太喜歡嘅，食過嘅。咁啊，隔離呢個食麻辣燙啦。咁嗱，又或者大雄壽司啊，我知我啲觀眾就唔中意食壽司嘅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哋係萬一我講中意食壽司，我極力推薦呢一間。呢一間係可以啦，佢哋嘅師傅咧係會坐喺嗰個吧台嗰度，咁啊 serve 你啲客嘅。客人點咗餐要食邊款喎，咁就現場做喺你面前做好手壽司俾你食嘅。幾好嘅，而且唔算話勁貴咁，但係好你同6蚊一粒嗰啲比咁2粒啊嗰啲比咁點計貴啲嘅嚇。咁啊，今集影片咧就唔係同大家講邊樣嘢好食唔好食嘅，主要係介紹下商場嘅啫。喺別無選擇嘅時候，如果你哋好似我咁咪翠華咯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決定今晚食翠華嘅，就咁定啦。哇！我嘅嘢食就到咗啊，真係快啊嚇！咁啊，翠華茶餐廳我要咗一份海南雞飯，總共係使咗咁多錢嘅嚇，唔平嘅。不過我認為都值嘅，因為如果你想食港式茶餐廳又比較好嘅話咧，就真係喺廣州我講，就真係翠華嘅啫。咁咧，我係要咗一份海南雞飯。海南雞飯嘅價格咧係58蚊人民幣，咁啊梗係要有杯凍檸茶㗎啦，21蚊人民幣。剛啱呢兩樣嘢食咧，喺廣州嘅茶餐廳又或者非茶餐廳咧，都不是太容易揾得到比較好嘅，就只有呢度嘅。咁啊而家啱啱就夠6點，都客餐廳都幾多客人嘅喎。嗱，至於呢啲嘢食咧咩味道咧，我唔同大家慢慢評價。我諗你哋食得多過我有餘啦嚇。咁今集影片就先到呢度為止啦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拜拜。